阿銀，每個人都有自己嘅身份同埋尊嚴。你身為中國股權法嘅弟子，好應該有一套自己嘅制服，拎去啊！師傅，你真係我個苦海明燈。傻啦，呢啲係你應得噶嘛！你第日着住呢套制服行走江湖，武林中人都要俾面你3分。仲有，嗱，呢本係我哋鎮派之寶《九陰真經》，而家攞埋去。九陰真經，乜你呢種武功要蒙面嘅？係咩？我蒙住面好打啲嘅，嚟起身，坐。師傅，你對我真係唔使講埋啲咁嘢。嗱，今日我就俾咗2件鎮派之寶你啦。咁國內啲苦難同胞咧都應該得到幫助嘅。嗱，正所謂大家中國人血濃於水就，咦？做咩得2條㗎？上次你紮個馬都捐5斤嘢啦。係得咁多。嗱，首先你明白呢錢咧就唔係話我代嘅，捐多少就憑良心嘅啫。就算你唔捐咧，我一樣咁高興。不過如果你仲有啲咩珠寶首飾、外匯股票啊，又或者……師傅，你聽我講，我對國內同胞經已仁至義盡，我已經捐到乾晒堂。咁你個月有糧出㗎嘛？我有份工，我都做得唔係咁 happy。我諗住以後都可能唔撈添。我而家可以講話一無所有。不過難得師傅你對我咁好，我就諗住以後跟師傅你勤練武功，服侍你老人家。師傅講得好地地，做乜無情情打個冷震啊？冇事，既然你講到咁，冇辦法啦，跟我嚟。嗱，我而家喳咪教咗你九陰真經裏邊最厲害嗰招啦，上冊冇嘅，響下冊，學唔學得成日睇你自己啦。我得噶，師傅你信我。向住碌落啊！哇，講真啊，講少啊，咁長條樓梯碌落去，呢招咩絕招嚟啊？師傅你講少啊，講真啊？呢招叫做無敵風火輪，你同個敵人一齊碌落去，咪碌鬼死佢咯！我死咗啩？唔會，乜你咁蠢噶？你起勢咁攬實個敵人，等佢身體保護住你，利用地球嘅地心吸力、宇宙間嘅萬有引力，再加上你同敵人嘅體重乘以嘅 turbo，若然叫你咁都碌佢唔死，你翻嚟問我啦。硬係唔係好明咧？硬呢一招就唔係咁易明嘅。危險性亦都相當高，所以如果你唔學咧，亦都係正路。但係證明咧，你就唔係練武嘅材料，以後就唔再需要嚟揾師傅啦。如果你唔好咁講咧，我會盡力而為嘅。如果你練得成咁神奇嘅話咧，恭喜晒啦！你已經係天下無敵，以後更加唔需要嚟揾師傅啦。啊，係咁啦，係咁啦。師傅，又做乜嘢啊？同我分手咁嘅意思。係點話點好咧？係，師傅，你唔好煩啦，你想點樣啊？我煮個餸俾你啊，師傅。好嘢嚟，佢平時都袋住唔捨得帶。硬膠嘢值幾錢啊？錢就唔係太值，不過就上年我生日咧，自己親自買。得，多謝啦，多謝啦。講好有紀念價值嘅，我唔會辜負你嘅。叻啦！你死啊！真係碌咗落去係嘛？死蠢成咁，師傅，我睇到啦。你做咩？就係無敵風火輪嘅練習方法啦，係嘛？你專登示範俾我睇噶係嘛？哇！我正話見你喺上面諗都唔諗啊，攞落嚟嗰種勇氣真係，你知唔知我正話企喺上面幾耐，始終都淆底啊！咁高，你見到晒啦係嘛？見到晒啦，好飽啊！話呢招咁厲害嘅時候，我睇我都係唔諗住啦，師傅，我都係練翻其他低層次少少嘅嘢。喂，大佬，你諗好唔諗好？正話我示範咗一次，你係咁要俾封老毛得噶？好啊，冇問題啊。冇問題，你要俾噶，我一見晒紅啊，攞個彩都要啊。好啊，嚟啊！喂，嚟你要嚟得噶，仆街！